家好啊！呢個嘅 Ice Lite 咧，我就用咗幾個月啦。咁個性價比真係超高，同埋咧到夏天嗰陣咧都幫到唔少。咁但係咧，始終咧都有啲要改善嘅嚇。第一個改善嘅咧就係呢度啦，呢度咧係吹唔到，即係冇風咧吹到塊面嘅嚇。咁淨係吹到耳背後面嗰度嘅啫，啲頭後面嗰度咧係冇風吹到嘅嚇。同埋咧 Ice Free 之前咧就呢度咧就有風吹到條頸嘅，咁而家呢個 Ice Lite 係冇嘅。同埋喺35、6度以上嘅話咧嚇，咁呢個因為功率問題啦，咁其實冇一部掛頸風扇咧頂得順噶啦。咁佢只可以幫到你咧，就唔會熱得太厲害嚇。但係凍方面咧，都佢自己都應該頂唔順噶啦。佢只可以幫你降到少少溫。咁同埋咧就等你冇咁易爆汗咁解嘅啫。咁所以咧我就諗過，就睇下點樣可以令到個 Ice Lite 咧係再勁啲咧，即係冷凍效能再好啲咧。同埋可以頂到36度以上嘅高溫咧，就喺1688買咗呢啲風扇仔啊，超迷你嘅風扇啊，咁全部都係5屋嘅，買咗好多呢啲。咁呢個咧係風鼓嚟嘅嚇，出風位喺呢度。呢個亦都係超迷你嘅風扇，都係5屋嘅。其實呢度咧係吹風啲熱風出嚟嘅。咁如果即係好似電腦超頻咁樣，如果我擺把風扇喺呢度，幫佢吹啲熱風出嚟，即係喺度抽風嘅話，咁佢咧散熱得快嘅話咧，咁係咪呢度咧就會會凍啲咧嚇？咁其實咧我都做過個實驗嘅，咁就用一個強力嘅風扇咧，即係啲吹風扇咧，手提風扇咧就擺喺呢度，模擬佢吹啲風出嚟，啜啲風出嚟嘅話咧，呢度真係凍咗嘅嚇。咁但係咧，由於我又唔想即係個外形咧改變得太多，所以咧買咗啲超薄嘅風扇睇下得唔得啦。咁其實咧，我又買咗4把，咁我想咧就呢度咧就吸2把喺度，咁樣，咁幫佢抽啲風出嚟嚇。咁至於呢啲係做咩咧？呢啲其實咧就係啲風鼓啦，吹啲風出嚟啦。咁我諗住鑲咗喺呢度嚇，鑲咗喺呢度嘅位置啦嚇，咁樣。1把2把3把，一路咁圍住佢嗰條掛頸風扇咁令到佢咧可以啲風咧吹到塊面啊。另外我仲想喺呢度咧裝多1把，呢度。咁呢度咧可以吹到條頸咁另外呢度咧後面咧一路咁圍住晒，就可以吹向上吹向上，咁令到佢咧就即係啲風咧係舒服啲。咁同埋呢啲嘅話，我相信佢啲風力咧都唔會太大嘅咁所以咧就唔會吹到我頭痛但係亦都可能有啲幫助嘅。咁要試過先知啦。好，咁呢個咁大嘅工程，我都唔知要做幾耐。希望唔知1個月得唔得啦？1個月嘅話咧，始終係中秋嚟啦。理論上啲天氣唔會太熱啩，咁所以咧試唔到咁因為最近先諗到所以買咗翻嚟。咁呢啲風扇咧，因為咁薄咧唔係平噶，因為呢個30mm啦，呢度係4mm 咧大概
我記得好似12蚊啊。咁呢啲咧亦都係啦，好細嘅。咁好似係15mm乘4厚咧就係4mm。咁呢個又唔記得幾錢啦，好似係12蚊。好啦，咁啊開工先。我而家加咗啊，我都唔知幾多把，睇下1把、2把、3把、4把、5把、6把、7把。呢度係7把啦，即14把、15把、16把、17、18、18把風扇啊。呢個嘅30mm，咁啊乘30mm，咁啊厚咧就係4mm。點解要做咁薄咧？因為我唔想個掛頸風扇太厚啦，同埋太重啦，亦都唔想啲風聲太大。咁細把風扇咧，個風力咧唔會太大，應該唔會吹到頭痛啊。由於差不多360度都有風扇咧，近距離咁吹住個頭同埋塊面啊，咁所以咧咁嘅風力咧，我覺得係足夠。同埋咧，你見到咧呢度咧，我係斜咗啲嘅咁啊斜斜地咧向翻塊面裏面吹啊。因為如果帶咗個掛頸風扇喺頸嗰度咧，如果係直吹嘅話咧，就唔係直接吹到嗰個塊面嘅因為離開咗少少啊嘛，所以有時吹唔到塊面嘅。咁同埋後邊呢度都係啦，都係斜斜地吹翻去頭後面嘅呢度都係斜嘅呢度都係斜嘅。咁我就加咗把風扇咧，就吹翻去條頸嗰度，同埋再加多把風扇咧，就吹翻個下顎嗰個位置啊，就加多4把風扇，每邊各2把，就幫佢抽啲熱風出嚟。我之前做過實驗咧，就係呢度抽風出嚟咧，如果幫佢抽風出嚟嘅話，呢度會凍好多嘅咁不過咧，就為咗考慮因素啦，一就係我唔可以加太大把同埋太大風希望呢個可以幫得到啦。我都未證實到可以幫得到，因為咁細把啦咁2就係唔想佢太嘈啦因為貼住塊面嘅話，即掛喺個頸嗰度咧如果咁近距離嘅話，呢個風扇好嘈嘅話咧真係有啲唔係咁舒服呢度就凍啦，咁呢度吹出嚟就凍風啦，咁呢度咧仲可以吹到前面塊面啦，後腦啦咁同埋呢度頸吹呢度啦，同埋下顎啦，咁同埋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呢度咧，因為佢係風鼓嚟嘅，咁呢度吸氣同埋呢度吸氣嘅，咁所以咧其實你都會發現咧，就戴呢個 Ice Light 嗰陣咧，呢度表面咧就會興啲嘅咁雖然呢度係散啲熱風出嚟啦咁但係呢度都興噶嘛。呢度咧亦都可以幫助呢個風鼓，亦都幫助喺呢度咧就幫佢呢個 Ice Light 嘅表面降溫咁吹出嚟。雖然係吹塊面但係由於嗰個嘅熱力咧唔係太過高啦，咁所以唔係好覺。咁但係咧就有效咁樣去幫呢度成個嘅 light 嘅表面咧係降溫。線咧盡量咧就喺下面度分佈啦。好，咁另外咧加咗之後咧，都仲可以喐嘅，仲可以喐嘅，同埋唔算太過厚啊。咁而家暫時咧都感覺幾好咁呢個全部咧啲風扇咧都係5W嘅。咁仲有一個點解我揀咁細把風扇嘅原因咧，就係唔想佢扯得嗰個嘅電太勁啊。而家係佢而家扯緊咧，就係5.1W 1.8A 嗱，咁個風聲咧， 都唔算太大嘅。
咁但我試戴過咧，真係幾舒服啊！因為呢度全部都向翻呢度嚟吹啊，咁啊非常舒服啊！同埋呢度都可以吹翻個下顎啊嚇，同埋呢度裡面咧都可以吹到條頸。如果加埋嗰個嘅掛頸風扇本身嘅風啊，都唔算太嘈啊！咁而家最緊要咧就係，即係就咁樣帶出街，好似唔係幾好睇。咁啊加咗個殼咧，由於呢度係斜嘅關係啦，咁啊加咗個殼咧應該係會厚好多。咁而家都諗緊點樣加個殼落去。嗱好啦，咁而家帶咗上去咧就咁樣啦。咁我再而家開着佢先。嗱，而家開着咗啦，咁啊加埋 Ice Lite 自己本身嘅風啦，咁周圍吹住個頭，非常之爽啊！咁同埋佢風力咧唔算太大嘅，因為呢啲風扇係細同埋薄啊嘛，咁所以咧就吹落嚟幾舒服嘅，就唔會話吹到頭痛。不過個外殼咧，佢哋真係唔知點整啦，諗盡腦汁，咁睇下點樣可以整靚啲。今日咧終於有太陽啦，咁今日氣温咧就36度，咁如果太陽曬住嘅話咧，可能唔止咁跟住掛住個掛頸風扇，改裝完之後咧，因為呢度又多咗幾把，唔係應該10幾把嘅風扇啦，咁吹住條頸，呢塊面都吹到嘅，呢度咧都吹到。同埋後面呢度咧都吹到，咁所以咧就比起淨係個 Ice Lite 咧就舒服好多。後尾我覺得咧，如果冇個殼嘅話咧，都 OK 嘅，幾嘥吧。呢個嘅掛頸風扇咧，我改咗個名叫做 Ice Lite Pro 啊。呢個視頻咧分享到呢度啦，我做完個殼之後咧，再同大家分享啦。拜拜。